中意詩詞歌賦嘅朋友都知道啦。咁喺宋初咧嘅小令發展之中咧，有一對文學嘅父子，就係對於宋代呢個詞嘅發展咧，係非常之有非常之重要嘅地位同影響。佢就晏殊、晏基道父子啦。咁依兩個人咧，就係咧佢寫嘅小令係相當精巧啦。睇完你又會相當中意喎。所以咧，即係作為入門嘅朋友咧，咁咧都實在係不宜錯過嘅。咁當然咧，我哋節目一定會做嘅，因為咧小令嘅準備時間比較少，方便我哋可以偷下懶，咁啊即係符合我哋嗰個風雅嗰個感覺啊嘛。好，晏殊晏基道父子，我哋今集嘅題目係小宴雙飛二晏詞，介紹下嘉賓，中大中文系副教授陳偉信。偉信係即係收到好多外語歌點唱，希望觀眾係啦，我哋收到即係節目收到大量外語歌點唱，所以係即係希望偉信係嚇即係記住要做呢方面嘅表演。跟住詩人女影香港主席啊 Sonia 黃玉瑩係啦，咁樣係啦，咁。即係你呢個西域女子嚟做我哋呢、這個即係宋初二人嘅一個節目，等一陣就即係聽下發揮。其實呢個節目係一定要留俾Sonia 做嘅，所以我等一陣我哋講點解咁樣好。跟住另外就係我哋作家，即係少年作家呢個盧偉樂啦。自從上次出嚟之後咧，就你嗰個對於貴公子命運嗰、那個即係熱烈擁抱咧，就導致我哋即係有呢個貴公子組合你就，所以就係一個貴公子組合啦咁樣。咁話說，我哋盡快就進入我哋呢個討論。咁小宴雙飛，其實呢個小宴雙飛二晏詞，每一個字都係有心意嘅。點解小？咁就講小咧，小咧就講小令，係啦，即係我哋講個小令咧，係佢即係由詩呢樣嘢發展咧，去到即係宋詞後面長調之間有個好重要就係小令，宋初小令嘅發展，即係大家讀。即係中國文學嘅時候有冇呢部分啊？即係佢通常咧答宋詞咧，咁前面嗰個成個宋詞嘅發展咧，咁就一定要答一次嘅。咁咧，因為我係好中意宋初小令，咁宋初小令嗰幾個人啊，晏殊、晏基道、張先啊，跟住全部引曬例句啊，跟住又講曬風格，跟住所以如果佢問得越後，即係如果譬如佢問辛棄疾咧，我就唔知答幾多千字先到辛棄疾，即係成日寫到手跛咁樣啦。咁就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咁的確係即係小令就係一個我哋頭先我哋又。講過，我哋有講過李侯主係咪先？我哋有講過即係李商隱，咁慢慢已經開始接，即係我哋嗰個段續嘅接龍接上嚟啦。咁就係話喺五代南唐，跟住發展到宋初，去見到嗰個分別。我哋講下呢個分野就宋初小令作為一個 category 特有嘅範疇，其實阿偉信係點樣嘅？其實可以咁講啦，咁當然喺五代嘅時候咧，詞係有兩個重鎮嘅，一個就係西蜀嘅花間詞，一個就係南唐啦。咁有南唐嘅宗主、後主同埋馮彦之，冇錯。但係咧，因為南唐佢係作為一個即係被征服嘅國家，戰敗國係啦，所以咧喺北宋初期嗰幾廿年咧，其實南唐詞嘅影響咧係唔及西蜀詞大嘅。咁西蜀詞同埋南唐詞當然都係文人參與寫作，但係西蜀詞咧就往往代言體係特別強，係特登係寫。俾嗰啲小歌嚟唱嘅，咁因此咧，文人自己嘅懷抱咧，你見唔到太多。係啊，好似係花間詞，我哋見到，哎呀，又認識咗個香爐嘅名啦，咁哇，呢個蚊帳係咁嘅名㗎，即係認識好多器物名咯。係咁就南唐咧，咁啊後主嘅經歷係好特別啦，即係好難複製，好難仿效咧。但係馮彦之咧，佢就係宰相。佢面對即係北宋嘅呢個強權，佢有好多抑鬱，但係唔可以講出嚟，所以咧就凝諸於詞。咁呢一點咧，就對於北宋詞壇嘅影響咧，非常之大。咁尤其係去到呢、這個即係過咗幾十年，去到呢個真宗後期、仁宗初期。咁就晏殊出咗嚟之後咧，咁可以話係直接係即係承襲咗馮彦之呢一種啊，即係文人詞嘅，即係呢條路去行咯。係啊，所以話講開文人詞，首先係啲得意文人出先，好似即係宋初嘅即係小令幾個大宗都係即係官拜相當之高，即係所以可以奠定嗰、那個即係文人詞嗰個位置係咪啊？咁啊係啊，咁啊即係偉樂嗰邊係點？即係點解留意到小令？覺得係點？即係宋初小令係個咩位置啊？講翻宋初小令嘅時候，我哋去理解一下北宋前期嗰個詞壇嗰個時代語境先啦。咁王國維咧喺《人間詞話山稿》裏邊就咁樣講，佢話詞之為體，要妙而修，能言詩之所不能言，而不能盡言詩之所能言。詩之景闊，詞之言長，即係話咧，比起可能唐詩又或者詩傳統嗰種嘅要言志或者文要再度咧，詞係一種嗰個抒情性更加高、更加細膩、更加合心嘅一種文體。咁所以咧，佢其實喺北宋初年已經
係確立咗咧，佢即係作為心水文學，即係話咧一種內心嘅情緒嘅，我哋話詞係嘅一種本色當學啊咁樣。咁而我哋即係相對於詩嚟講咧，詞嘅嗰個抒情範疇點解會喺北宋前期會形成咧？除咗啱啱我想講到，可能係話即係啲詞人咧都係主要係做宰相啊，或者身居即係要職咁樣。咁我可以再即係舉三個方面啦。第一個方面咧就係喺社會文化嘅嗰個環境嘅時候咧，我見到其實北宋初年咧係有好多飲宴啊，有好多娛樂文化，又或者上面流傳，譬如話五代流傳落嚟嗰啲嘅曲子詞咁樣。咁第二方面咧就係喺一個文學傳統上面，即係除咗話樂府歌詩啦，啱提過曲子詞啦，仲包括咧係晚唐以嚟，我哋啱講到譬如話李商隱嘅即係艷情詩、二山詩啦、香簾詩啦等等。以及咧係即係唐傳奇小説嗰個嘅流傳，其實都係一啲相對通俗嘅文體去興起嘅一個因素。咁第三方面咧，佢講啲飲宴講得好鬼正經，跟住哎呀嗰下好可愛。OK， 係啦。咁第三方面咧就係、是文風因格，因即係因循啦，格即係改革咁樣。咁咧我哋可以話，譬如啱提到花間詞。即係花間集嘅嗰啲嘅選擇啦，以及係即係真宗朝裏邊西昆體，即係講李商隱嘅二山詩，以及咧我哋話歐陽修、梅尧臣所講嗰種嘅詩風改革咧，其實都係導致咗北宋初期詞壇有呢一個咁樣嘅風氣形成。而當我哋將晏殊咧擺落去嗰個時代裏邊去作一個並置比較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明白馮許咧點解喺呢個蒿庵論詞裏邊咧就話佢心智穩直，佢話晏同叔去五代未遠，興烈所善，得之最先，故左公右曾和遠而明麗，為北宋以升家初祖，就係咁樣解。係即係佢講嗰個和遠而明麗啊，係即係頭先我哋講話，即係呢一批咁嘅大官寫嘅詞係點樣？但係首先佢哋都係言上言官咁樣，咁所以。某種程度上咧，即係雖然詞性係比較點講幽怨啲，但係佢哋其實係即係幾端正，幽怨得嚟好端正，係啦。咁然後另外一個就係因為即係始終都係大官啦，你寫自己草奴咁都冇用噶。咁佢始終係一個比較富貴嘅感覺。咁然後另外一個就我頭先都講到就係以聲詞就是、即係同詩相比咧，詞有個特性咧，就係佢係一個詞牌啊嘛。佢其實有曲喺後邊，即係飲宴頭先點解咁重要咧？咁樣就係、是、啊飲宴咁樣有啲歌女出嚟唱嘅，所以係成個文化係即係咁樣係嘛？係啦，咁就阿宇文所安教授近排就出咗本新書啦。哇！睇到宇文所安新書好妒忌啊！搞錯啊！係啦，咁佢嗰本書咧個英文 title 就叫做 Just a Song， 咁佢中文嗰、那個title 咧就叫做《遺歌一曲》咁樣。咁佢遺歌點解佢叫做遺歌一首咧？咁其實佢嗰本書裡面咧，佢個論點就係想強調翻宋詞作為一個流行歌曲的一個性質，就因為頭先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對宋詞有認識嘅就係其實佢本身係有一個詞牌，而亦都係即係頭先各位講嘅就嗰個飲宴文化，其實喺即係晏殊佢生平裡面咧，其實即係據記載就大概創作咗大概即係過萬首嘅詞。咁你諗下一個即係而佢自己嗰個詞集啦，咁即係只係收錄咗百幾首，咁佢嗰個咁豐盛嘅產量咧，其實你可以知道佢係一個好中意 party 嘅人，而佢喺 party 上咧係作咗依一啲詞咧去俾嗰啲歌女即係去唱。即係等於娛樂大眾咁樣，咁佢依一個嘅作為一個流行樂曲或者流行歌曲，喺一個飲宴應酬嘅場合度創作依樣嘢咧，有好多時候咧係俾即係中國傳統文學去研究一啲古典文學咧，作為一個案頭，即係可能當一本書咧去睇嘅依一個閱讀習慣啦，或者係依一個嘅理解嘅框架咧，其實係隱沒咗佢作為流行歌曲嘅依一個特性嘅咁樣。咁所以佢喺本書裡面咧就想講翻啊，其實。佢係即係宋詞係經歷過一個由應歌到去案頭嘅一個雅化嘅過程，而應歌係咩意思？應歌即係可能係即係一個應酬裡面嘅一個唱歌，即係一個 party 嘅一個party 嘅一個場合嗰度，去到一個去案係點唱係啦，即係點唱啊，或者係唱嚟啊，大家一齊開心一下嘅一個。功用去到後來咧，係即係後期嘅詞人，即係去到好似小山咁啦，佢嘅兒子嘅時候咧，其實係好特意，係佢有份參與去將自己嘅詞咧，係編成一本詞集。咁我哋可以睇翻，即係有好多即係早期嘅詞人咧，其實佢哋係冇自己主動編嘅詞集，甚至後來流傳後世嘅詞集咧，係佢哋死咗之後100年啊，或者係過咗另外一個朝代嘅人咧，再幫佢編翻嘅咁樣。咁如果我哋喺一個書本嘅框架，用一個詞集嘅框架去睇佢嘅時候咧，其實係同佢當時出現嘅語境咧，其實已經有一個好強嘅滯後性。咁佢本新書咧就係真係想提醒翻我哋啊，其實我哋理解宋詞嘅時候咧，更加係應該 pay attention to 第一樣嘢就係佢嘅音樂性啦，第二就係其實佢出現當時嘅語境咧，其實係一個
個乜嘢嘅預景，而嗰啲詞人係用一個咩心態去創作嗰啲詞咯。係咯，即係所以我哋見到咧，頭先我講幾個言上，即係晏殊啦，跟住馮言志，跟住然後歐陽修呢三個人啲嗰啲詞咧係撈亂曬。我而家哎呀，即係庭院深深深幾去，究竟係邊個㗎？即係歐陽修定係馮言志定係晏殊啊？即係成日都有呢個問題。呢個問題係咪亦都係頭先我哋講嗰個？因為佢大量創作，跟住係咁流傳，跟住個作詞者即係你話而家約定究竟係邊個版本，我哋都唔知㗎。即係羅冠聰有一個版本，跟住林夕有兩個版本，咁好多個版本㗎嘛，咁樣。同兩方面咧，一方面就固然就係因為佢編集編得好似，所以晏小山嗰部詞集係真係好珍貴，因為佢自己寫序嘅。咁就但係咧，另外一方面我哋都可以睇到，即係話的確就係話，即係好似阿黃國維所講嘅，即係話呢個。馮言志的詞是晏同叔，即是晏殊得其盡，歐陽永叔得其深，所以呢，即是這三個人呢是受到馮言志的影響很大的，即是你不會說柳永又受到馮言志的影響，所以即是說一方面來說可以會串亂，可能是編集的問題，另外一方面都是這個風格上面的接近，沒錯，還有另外一個可能會不會是即因為歐陽修和即係歐陽修同阿晏殊係 close 噶嘛，咁可能佢哋一齊 party 咗，就嗰個 party 度有依首歌傳咗出嚟喎，咁即係我想象，即係可能我哋 party 嘅時候講咗某一個對話，都好難講翻究竟嗰樣嘢係邊個講。係jam 歌啊，即係jam 歌係邊幾個jam啊咁樣。咁而即係晏殊，坦白講咧，即係我哋跟住就要講晏殊。咁晏殊咧，其實我細個係有少少唔知點解覺得佢勁嘅，即係佢係一個頭先我哋講言相啦，同埋佢有神童，佢14歲中。電視嘅，跟住就即係一個然後歐陽修啊等等嗰啲，全部都係佢門生咁樣。咁然後喺一個咁嘅狀況之下，咁佢嘅傳世嘅詞又特別少，即係朱玉詞，大家聽個名字，朱玉啊，朱圓玉潤，同埋係幾咁潤澤咧，同埋幾咁富貴咧，你大概 feel 到噶啦。咁但係嗰陣即係你如果你後生睇咧，我哋頭先講就文人詞嗰種韻直啊，即係你話啊佢個情緒係乜嘢咧？係咪傷春悲秋？如果傷春悲秋又好似同其他冇乜分別啊咁樣，咁個愁啊，同埋嗰種唔知講咩嗰種意緒咧，係唔知喺邊度嚟？所以其實咧細個睇，即係啱啱中學嗰時。讀文學的時候看就不知道他有什麼勁，在大個呢就看到那種中年心境，就看到他的層次了。文學放得開，小燕雙飛二晏詞。頭先咧就即係大晏晏殊就叫做喺節目尾咧就出咗場啦。咁咧佢咧就字同叔咁樣，係北宋前期嘅著名嘅即係政治家嚟嘅，即係佢亦都係文學家同思想家啦。但係佢就最勁咧就係侍任真宗、仁宗兩朝，係官至宰相，大官中嘅大官嚇。咁生活就難免好憂鬱啦。咁咧就由朱玉詞而家全世百餘首，120首左右，係算係好少嘅。咁樣叫朱玉詞，頭先我解咗啦，即係朱圓玉潤嗰啲，大家就唔需要太多解釋啦。Sonia 係咪有小故事補充啊？係啊，咁咧晏殊咧，佢就即係做官咧，頭先就話佢官至宰相，做到非常高嘅官位啦。咁其實佢咧比起其他人咧，佢做官嘅時間咧，其實係長好多，佢大概做咗50年官嘅。咁件事點樣發生嘅咧？就因為其實咧，佢本身係一個神童嚟嘅。咁我即係唔知全中國嘅神童都係7歲就能斯文咁樣啦。咁佢亦都係即係7歲就能斯文。咁佢14歲咧就係俾地方咧就舉薦佢去考呢、這個考科舉啦，咁佢其實咧就係已經考科舉就中咗進士，咁佢就係以一個神童嘅身份咧，即係賈寶玉差唔多遇見林妹妹嘅時候，晏殊已經中咗進士了，係啦，佢已經做緊啲正經嘢啦咁樣。咁佢喺嗰度即係入咗朝廷做官，佢就做咩官咧？佢就喺個皇家圖書館，即係喺嗰個秘書省嗰度做官咁樣。咁佢依一個即係做依個官咁，當然非常之好啦。咁就係佢因為佢可以進入呢個大宋嘅國家圖書館度睇曬全部嘅書。咁佢作為一個神童咧，咁可能即係歷史上有好多其他嘅神童就浪費咗自己嘅生命，咁佢係冇浪費到自己嘅。50多年仲唔浪費自己的生命？佢真係好認真咁去讀書，冇話即係之後有咗錢之後做咗官之後就飲酒，佢就放棄自己啦咁樣。咁佢即係少年嘅時候啦，咁啊即係佢係真宗嘅時候，咁啊真宗就派佢去就陪當時係太子嘅仁宗咧，就派佢讀書咁樣。咁但係當然佢為咗令到佢個仔 make sure 佢唔好學壞啦，咁就派咗好多其他嘅神童咧一齊陪阿太子讀書嘅咁樣。咁但係咧佢當時身邊咧就即係記咗啦，就有另外一個咧叫姓蔡嘅一個神童咁樣。
咁佢就即係透過呢個姓蔡嘅神童咧，就可以睇得出啊，其實晏殊自己本身個人格咧，其實係有一個好高嘅一個品德嘅一個標準。咁當時就話咧，嗰個姓蔡嘅神童咧，就因為對方係太子啊嘛，咁就事事順從佢，甚至咧就好放棄自己嘅人格咁樣咧。啊，太子唔夠高過個門檻咧，佢就趴喺地下度，就俾人踩住佢個背咧過去就過門檻咁樣。咁但係咧，晏殊咧就冇做到呢樣嘢之餘咧，咁阿年少嘅人中係非常之頑皮，可能即係可能性格上又唔好啊，處事又唔好咧，其實佢就會係直斥佢，同埋係會幫勸戒佢嘅咁樣。咁當後來大過咗，人中真係做咗皇帝嘅時候咧，咁雖然佢都記得嗰個蔡姓嘅神童係對佢好好，咁但係咧佢自己都有一個準則，就覺得啊，其實佢嘅人格係唔高嘅，咁所以咧就只係派佢做一個地方嘅小官。而晏殊咧，因為佢嗰個正直嘅品格啦，又唔會因為對方係一個即係尊貴嘅人咧而去屈從咧，咁所以佢覺得佢品格比較高尚啦，所以後來咧一直都非常之重用佢。咁所以咧佢後來就官至宰相咧，佢一路輔助呢個皇帝嘅咁樣。係，咁實在係一個叻人，即係史亦都記載，即係晏殊性剛毅，係即係你睇朱玉慈，跟住然後咁多飲宴，又寫咗萬幾首，你睇唔出性剛毅，即係你已經見到哇！呢啲人係即係做官嘅人比較深沉。係，佢唔單止性剛毅，而且咧佢係稱為富日子當窮日子過嘅，非常慳儉嘅。佢係唯一，所以佢係生得好瘦嘅，骨瘦如削嗰種嘅。咁佢唯一中意一樣嘢就係諗起啲朋友，中唔中意聽歌？係啦，就係呢一樣嘢，係咯。所以晏殊咧，佢因為當朝好耐，所以佢我可以話，即係佢係有兩個中心，文學以佢為中心，政治都以佢為中心。咁、政治咁，譬如話范仲淹啊，或者係張先啊，即係呢啲人根本同佢年紀差唔多嘅、但係都係佢嘅門生嚟嘅、即係佢考科舉嗰陣時啊，晏殊係考官。咁、所以包括呢個傅伯啊、韓琦啊，啊呢啲全部都係呢啲好出名嘅賢臣，都係晏殊提筆嘅。咁喺文學係一個宰相補習天王，即係晏殊優中咁，即係一個咁嘅狀態，係非常犀利。咁就另外一方面咧，喺文學方面咧，你又可以見到，即係佢晏殊四十歲嗰一年咧，去做考官。咁就考中咗兩個人犀利嘅，一個就歐陽修，歐陽修嗰陣時可能廿幾歲啦、另外一個咧仲大佢一歲，大晏殊一歲，四十一歲嘅，嗰個就係張先。咁咧點知兩個人就非常之投契啊，即係從此成為好基友。而且張先咧就唔係話乜嘢都順住晏殊嘅，譬如有一次晏殊咧，佢遣散咗一個歌女，咁張先覺得晏殊係好薄情嘅，於是乎就寫咗一首《玉蓮還》去勸佢。即係所以咧，晏殊會覺得張先呢個人咧係個人係好温潤，但係好有骨氣，所以兩個人成世嘅關係都非常之好嘅。但係佢就唔係咁中意柳榮。佢唔中意柳榮，柳榮真係好唔得嗰啲即係宰相啊皇帝中意嘅，真係好慘啊！即係宋仁宗同埋晏殊都唔中意佢，柳永即係據聞啫，即係佢仲大過晏殊，可能三四歲到添。咁、有一次佢走去汴京，就係拜會晏殊。咁晏殊就話：你好出名喎、聽講你成日作詞喎、咁柳永就話：係啊，相公都作詞啫。但係晏殊就話：我雖然作咧，我就唔會作埋曬啲咩，即係針線行簾伴衣座呢啲咁通俗嘅詞啦，咁樣。咁所以兩個人唔投契。其實呢度品味上有啲差異啦。呢度其實亦都係可以見到柳永咧，我會覺得即係佢慢詞係喺佢手上面發展嘅，呢個係非常大嘅貢獻。但係因為柳永佢自己嘅原因或者係政治嘅原因，佢一路沉淪下僚咧，所以佢嘅呢個詞咧，佢嘅文人性係唔係好強。咁所以而晏殊咧。包括張先、歐陽修係好強調嗰種文人性，所以兩個人之間唔投契咧，亦都係好自然嘅。文人嗰個位階品位咧，真係好重要啊！嚟貴公子，你到你個到你嗰邊啦，即係咁呢個咁樣你即係有一個貴公子 Coletta 咁樣，咁你係咯做咩啫？有一個貴公子 Coletta， 咁你對於晏殊即係朱玉慈嗰個感受係點樣？其實你啱講咗佢嗰個生活處境咧，好多都係有一種好富貴嘅生活啦。咁而睇翻佢嘅詞裏邊咧，我哋雖然咧都係話，見到一種富貴嘅氣象咁樣，咁但係其實佢係摒棄咗花間傳統以嚟嗰種好旖旎啊、好繁雜嘅，即係好密麗嘅一種手法去寫嗰啲嘅歡宴，而係咧選擇用啲好簡單好直白、好淡雅嘅方式咧，即係去好優美咁樣去描寫嗰啲嘅事物。譬如有一句我讀下就係、清平樂裏邊佢寫金風細細，葉葉梧桐聚。我哋見到咧佢甚至係用疊字啦。好簡單幾筆咧，就勾勒咗一個初秋嘅冷清之景。咁我哋話咧係小言而意之，即係講好少，但係咧嗰個意思咧已經好深去到啦。咁而另一方面咧，我哋其實亦都可以觀察佢寫花卉。晏殊咧，佢以詠荷嘅篇目係最多啦，亦都係最深刻動人嘅。咁又係有一句我知道你好中意啦，就係、湖上西風斜日，
荷花落盡紅英，咁就係寫秋風夕陽下面嘅嗰啲荷花。雖然咧，即係我哋見到係好真切自然咧，但係咧就有一種莫名嘅哀傷，一種傷感喺度。咁同時佢係咧自託咗一種即係高潔嘅情懷，由本身嗰種好荒敗、好蕭條嘅感覺咧，去昇華到一個即係一個淡泊。即係我留意到咧，就係咧佢兩父子咧，晏殊晏機度兩父子咧，屋企個荷塘似乎真係好大，即係佢花咁樣，勁寫荷花，即係泳荷係超爆多咁樣。咁然後即係喺呢個即係喺晏殊嘅角度就係觀照啦，即係觀照啊，即係頭先我講就落盡紅英咁樣個愁緒係仲係 handle 得到嘅。咁去到小雁嗰度就好凄慘啦。但我哋呢個遲啲先講。咁主要就係講到我頭先講到佢即係飲宴詞啦。飲宴詞係點樣咧？即係咁飲宴詞裏邊，我睇破陣子嗰啲咧，即係美酒一杯新熟嚇，高歌數曲堪聽嚇，即係見唔見到相當超係啦，即係相當超，同埋即係美酒高歌咁樣。咁跟住咧就不向樽前同一醉，可奈光陰似水星，迢迢去未停。咁佢哋呢種就係話，即係歡宴之際咧，但係佢會抽離出嚟，突然間有個抽離出嚟，就好似睇翻嗰一個即係呢啲富貴同埋 happy 啊，時間會過嘅喎，即係有個咁樣嘅即係哲思咯。咁所以呢一種佢，我哋就話即係佢又俾嗰個花間詞，就算花間詞啲富麗，大家都係富麗，見到嗰個階級差唔多，但係咧，你會覺得佢就有個文人性咧，佢有個哲思喺度。咁所以我哋睇到話嗰個宋初富貴，再加上文人咧出嚟嗰個創作嘅氣象係的確係唔同咯。所以富貴呢樣嘢就我哋唔好成日遲啲可能會批判我哋生活腐敗啊，要咩節食啊、惜食嗰啲咁嘅嘢㗎。係咯，咁即係因為有好多即係大，因為頭先即係我哋都講到話，即係晏殊咧，其實佢作為一個即係達官貴人啊，咁佢嘅嗰種喺佢嘅詞裏面嗰種情趣咧，可能有好多時候大家就覺得佢生活無憂啊，咁佢又無啦啦喺度傷春悲秋、無病呻吟咁樣。係啊，依一個我覺得係即係成個文學傳統，大家對於欣賞即係詩詞裏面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係會比較喜歡一啲即係負面嘅感情咯。我會話即係嗰個人好老道啊，即係官場唔得意啊，佢嘅生活咧過得好唔順暢咧，咁嗰種慘咧就即係最堪回味啦咁樣。咁所以佢嘅生活咁富足咧，有好多時候大家就會覺得佢就可能會比較言之無物，比較空洞，或者係比較用啲好華麗嘅嘢去堆砌某一啲意象。咁但係即係我哋即係後來即係慢慢品味晏殊嘅詞，我自己喜歡嘅咧就係佢嗰種有一種好淡然嘅心態。去淡然的心態去面對佢嘅，即係去面對佢周遭一啲好富足嘅或者好富足嘅一啲生活或者依一啲景物，而咧裡面嗰種寫富貴嘅方法係一種好平淡嘅寫法，而唔係話一種炫富式。可能有其他嘅一啲詞人就會話：，我身上面就有好多金啦，咁我間屋咧就多嘢到我自己處理唔到啦咁樣。咁頭先大家講嗰首咧，其實我自己比較喜歡嗰句咧，就係綠酒初嘗人易醉，一枕小窗濃睡，即係嗰個係你睇到佢係一種好悠閒嘅生活，佢又唔會過分去炫耀依樣嘢，咁但係你就知道佢係自然地富貴咯。我想講就係即係呢種士大夫嘅哀愁咧，即係我哋理解為傷春悲秋，其實即係嗰個係頭先就話，即係佢應歌所托，即係咁要個歌女跳出嚟，佢唔通話其實係琴日即係唔知邊度有蝗災，我而家好痛苦，佢唔可以唱呢啲噶嘛，佢咪唱下傷春悲秋咯。咁所以其實佢係有好多煩惱，即係我哋而家政治嘅時代，我哋知道即係好多煩惱，你係講唔出嚟嘅，咁你咪求其話我傷春悲秋啊咁樣啫，即係一個咁嘅方法去講。咁譬如我自己好中意嗰首啦，即係都好大個，突然間有一日發燒之後唞啦，突然間睇明咗，就係呢個遠溪沙一向年光有限身，等閒離別已消雲啊！其實佢講咗，即係大家即係我生命係有限，其實嗰個生命有限，其實講緊我做緊咁多公務，其實係咪即係嘥咗我自己的生命咧？咁等閒離別已消雲，可能即係有個同事要走咁樣，你可能噶嘛，係咪先？唔一定係歌女，可能係同事嚟嘅喎，可能係有個覺得幾好嘅下屬，跟住俾人貶官啦，咁啊，跟住咁。退啦，唔開心就點啊？酒筵歌席莫辭頻，跟住之後就開始講下點樣疏解自己，因為佢唔疏解自己做唔到落去噶嘛，咁佢唔都抌低個國家唔做咩？又唔可以，咁於是咧就滿目山河空念遠，望下遠處啦，落花風雨更相春，相下時節，即係有拉遠，跟住之後落花風雨係拉翻近，即係一遠一近之後就不如連搶眼前人，連搶眼前人就即係翻去當下嗰個感覺，係一個係其實係一個療愈。其實呢首詞寫到最短就係一向。年光有限身，不如連取眼前人，一夜就剪完噶啦。咁但係佢兜一個圈，就話咗俾你聽，其實個範圍好細嘅，但我有一堆解
疏解之嘅方法。我覺得呢一句呢一首係好過即係呢個一曲新詞酒一杯嗰首最出名嘅，即係其實我真係唔知嗰首詞嗰兩句有咩咁勁，就係呢個即係無可奈何花落去，似曾相識燕歸來，究竟有咩咁勁啊？呢兩句。呢兩句當然佢嘅對偶就係雲然天成，係啊係啊，不停咁讚對偶咯。咁樣咁係咪因為即係嗰時係好追求就係小令，即係啱啱開始成啊，就要做到嗰、那個即係即係做到一個詩咁樣嘅精緻，所以佢哋有個咁嘅追求。冇錯，係啊。咁啊，咁你自己中唔中意呢呢個似曾相識燕歸來？我中意呢句多啲。係啊，點解點解？因為咧，不如連取眼前人，其實好多人都寫過。係係係。咁啊，咁哦，即係你又中意新句，即係中意雕琢咁樣。咁所以就你見到即係晏殊呢兩首啦，即係裏邊其實佢都係有一個其實有幾強烈嘅情感，但係咧我哋頭先就話士大夫詞，表面上傷春悲秋，背後可能其他原因。小燕雙飛二眼池，頭先咧我哋已經急急腳咧就講完咗大眼啦，咁因為要趕住講小眼啊嘛，眼幾度眼小山嗱，有幾多人係佢 fans 先？我本人係 fans 嚟嘅，你岌頭冇用舉手，係大家都係 fans， 即係比較 fans 咁樣，咁就即係因為我哋都係即係可能中學開始讀詞咧，咁嗰啲時候係即係呢個頹喪貴公子呢點咧係即係實在係好中意晏幾度咧，自宿完後小山，所以我哋叫佢小山詞啦。咁佢係一個即係相當即係晏殊47歲生嘅七郎，咁啊相當即係排名比較後啦，即係比較細嘅仔，即係咁佢。都是早慧的，好似十多歲的時候就得到人中賞識咁樣，咁但係咧佢廿幾歲佢老豆就死了，咁所以佢即係嗰個家道中落，就從此就成為咗晏幾度的一個咁樣嘅即係人生的主題啊，係啦，咁佢即係一曾經咧就係即係叫過佢發，即係佢少年得志的時候，當然就好大洗啦，即係通常都係咁個老豆慳。個仔啊使嘅咁樣，咁何況佢咁多仔使幾時先使到佢？即係冇人管啊嘛，可能咁所以咧就咁佢就曾經係私酒風流都好 happy 過啦咁樣，咁跟住然後，但係咧佢個富貴生活，佢老豆一過身，咁就梗係跌啦。咁而嗰時佢只係廿幾歲啫，咁人生仲流流長，都幾慘嘅。咁所以然後佢係因任入仕嘅，佢唔考試嘅，即係冇經歷過考試制度嘅摧殘，先有嗰種貴公子氣。但係咧同一時間咧，你嘅同行就會唔中意你啦，嚇、就話你細雜啦，話你係唔係靠自己嘅實力啦咁樣。咁然後咧就有呢個情況啦。所以其實佢都。即係佢係一個幾特殊嘅人格啦，係咪啊？即係咁我講下名先啦。點解一直都係讀晏幾度咧？係啦，因為呢個名係出自老子嘅，就係上善若水，水利萬物而不爭，故基於度。所以呢個基其實我哋依家都成日講幾乎嗰個基，即係接近嘅意思。所以基度嘅意思就係近乎大度啦。啊，近乎大度。所以自宿原原道啊嘛。啊，所以佢自宿原。哦，即係近乎大道，但係都有行名嘅。佢屬於嗰個比較行不由徑嗰種人啦，有少少。咁中間我想講就係話，佢曾經係有一個鄭合案，係令到佢又受過啲挫折。嗰個係咩事？鄭合係一個福建嚟嘅官員，個人咧就非常耿直嘅。但係呢個同晏基度嘅個性係非常接近，所以兩個人好投契。咁鄭合咧就有一次，佢就見到光州啊。呢、這個蝗蟲嘅大災，咁嗰啲饑民全部湧曬去汴京，咁於是乎咧，鄭合就畫咗一幅流民圖，而且咧係上疏，當時係嗰啲新黨，即係王安石嘅新黨當政，咁於是乎就上疏咧，就希望廢除新法，點知咧就嗰個疏上咗去之後，即刻被打壓啦，於是乎鄭合就貶咗去廣東英德嗰度，咁跟住佢啲政敵咧走去鄭合嘅府上抄家。就抄到晏小山嘅送俾佢嘅一首詩，咁其中有兩句就係春風自是人間客，主張繁華能幾時啊？即係話，即係話依家啲勢力咧，好快就過去噶啦，即係好似春風咁樣，一眼就過去噶啦。咁佢嗰啲政敵當然好多都係識得作詩噶啦，於是乎咧就捉住呢兩句就 show 俾宋神宗睇，神宗就係仁宗嘅孫啦，就話你睇晏基度呢個人啊，同鄭合啊，即係狼狽為奸嘅。點知宋神宗睇咗之後話好詩嚟嘅，
而且係晏殊嘅仔放咗佢啦。OK OK 係一個，所以即係都算係即係寫詩因禍得福啦咁樣。咁然後即係我哋通常講知人論世啦，我其實都有嘅。咁就讀完小山詞之後就去論呢個晏基度生平啦。佢係一個點樣嘅人？講翻小晏點樣睇自己先咧，其實佢咧或者係錦衣才子，佢寫嗰首《山楂子》咧就係話：金鞭美少年，去若青鬃馬，牽係玉樓人，即係閨中女子，瘦皮春寒夜。佢咧代入一個女子嘅角度寫自己，其實就係一個貴公子。去到後期咧，我哋知道家道中落，咁咧就即係成為一個好似流離皇孫嘅形象咁樣啦。咁而我哋睇翻佢嘅性情咧，都係好合乎一個貴公子嘅性情，就係、是、比較率性、比較狂放嘅。佢自己都會話即係天將離恨，老疏狂。盡有狂情鬥春早呢啲狂啦，係個狂字係用得相當多嘅，但係呢個並唔係即係貴公子常見嘅狀況，而係話即係某一類型嘅貴公子，即係佢真係有才華嘅貴公子，咁就係比較會覺得俾人覺得係即係叫做即係唔理世俗啊，即係佢同埋佢自己都覺得自己好狂嘅，係啦，即係睇即係會睇低人哋咁樣。甚至乎到咗後期咧，即係佢年老嘅時候，蘇適想見佢咧，佢都係要。即係蘇適係大文人嚟㗎啦，大文豪啦，咁佢都係話：，我唔見啦咁樣。哇！呢啲即係名流青史的拒絕啦。咁但係阿偉信，我記得你講過話，佢拒絕蘇適其實係有一個佢自己嘅意思嘅喎，心意。我諗有兩層意思喺度，即係第一層意思就係話，即係當然蘇適就同晏基道冇咩過節嘅，但係咧。就晏基道尤其沒落咗之後，你即係你想象佢拒絕蘇適嗰陣時話，即係依家喺政事堂入邊做嘢嗰啲人，即係話喺宰相府做嘢嗰啲人，當初幾都係我阿爸嘅門客嚟。會係呢個。咁其實呢個意思即係話啲人跟紅頂白，所以佢做呢樣嘢可能係一種行為藝術，佢唔係針對蘇適，而係做俾呢啲人睇嘅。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話，即係我哋之前講到就係話晏殊係以小令為主，晏基道嘅呢個小令咧佢都係多嘅，可能長調係得兩三首，所以咧。佢同蘇適嘅呢種對於詞嘅觀念咧，唔係太相同。蘇適係佢慢慢係寫長調噶嘛，所以可能晏基道都會預料到係一齊咧，可能話不投機，咁不如唔好見啦。唉，其實佢哋兩個之間，即係你見到即係蘇適固然係豪放詞啦，咁但係晏基道咧，佢嗰、那個即係喺小令之中咧，佢軟弱都係有個豪情嘅。咁譬如頭先提到即係醉拍即係孤天醉拍春山惜舊香，天將離恨老疏狂，年年陌上生秋草，日日樓中度夕陽。雲渺渺，水茫茫，征人歸路許多長。相思本是無朋月，莫向花間費淚學。係哇，大佬中學讀真係好爽，而家讀一次出嚟，即係佢嗰個推進疊詞嗰個推進，同埋即係時間嗰個流逝。其實佢好爽，即係雖然係講離愁，但係佢係好爽嘅，同埋即係我係可以唔講嘅，即係有望向花間費淚行，好啊，咁樣唔講咁樣，即係佢，所以佢其實係裏邊係有一個即係晏基道嗰個狂咧，亦都係即係宋初呢個文人詞裏邊，即係你做官你可以有幾狂啊，係，但係即係失意就可以狂啦，咁所以佢即係作為呢個宋初都係一個好圓滿嘅一個畫龍點睛嘅一步，咁樣咁，然後又我哋頭先又講過富貴啦，咁佢始終都係富貴，咁就即係但係晏殊大家知道做官佢飲下宴咁樣可以 relax 曬已經好不了得，但係咧即係晏基道唔係，佢自細喺一個咁嘅。即係富貴家庭長大咁樣，屋企好多女仔嘅，即係好多歌女嘅，即係晏基道嘅歌女就好似即係李侯主嘅宮婢一樣，係有名傳世嘅，係點樣啊？其實我哋留意翻《小山詞》裏邊咧，有四個好常見出現嘅歌女嘅名字，就包括係小蓮、小紅、小雲同埋小平。咁我相信係又係小蓮係出現得最多啦。譬如我哋知道有小蓮風韻出瑤池等等啦。咁但我自己最有印象深刻嘅咧係小平，因為咧我。讀咁多詞咧，最中意嘅一首其實就係晏基道嘅《臨江仙》，就係、是、呢一首。咁我好反讀一下啦。夢後樓台高鎖，酒醒簾幕低垂。去年春恨卻來時，落花人獨立，眉宇燕雙飛。記得小平初見，兩重心字羅衣，琵琶弦上雪相思。當時明月在，曾照彩雲歸。亦都作即係彩莺啼咁樣啦。咁佢其實咧就係講佢記得阿小平，即係講緊佢家道中落之後，去憶述翻。即係佢夢醒，即係佢憶述以前見到小平。咁我講一講下決，佢就話記得小平初見，第一次見小平，兩重心字羅衣。咁佢有即係幾個解法嘅，一係就話即係嗰個領口嘅形狀圖案啦，亦都係話即係有種心字香去分咗佢嗰件嘅羅衣，即係歌女嘅嗰啲嘅衫。琵琶弦上雪相思就是、彈琵琶嘅時候咧，訴説嗰種相思之情。當時明月在，明月係咩意思呢？就係、是。
它象徵的一種圓滿、一種團圓、一種相聚。曾召彩雲歸，彩雲當然就是指小平，但係點解佢唔講落去咧？點解佢唔做一個金色對比講依家係點咧？其實就係佢一種係啦，無言以對啦，夢後樓台高手，好似還回咁樣去講翻，我依家已經。即係唔知講咩好啦，咁樣一種哀愁喺裏邊。係啊，咁我哋而家 fans 時間係啊。咁頭先即係頭先偉樂講嗰首《臨港線》，咁其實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咁，因為即係你點樣，即係都會喜歡收到情書㗎，係咪先？即係都會喜歡睇下究竟佢即係一個痴情嘅人，究竟點樣去訴説佢嘅情書咧？對於一個心愛嘅對象，咁我覺得佢嗰句兩重心字落意咧，其實真係寫得非常之好嘅。咁佢嗰個描寫好細心啦，即係無論係嗰個衣領嘅形狀又好，或者衣上面嘅花紋，或者佢用一個即係心字向佢即係分嗰件衣，其實真係可以留意到佢係好親暱嘅一啲好親暱嘅一啲細節。咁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佢猥瑣，你又唔會覺得佢好俗嘅咁樣，即係例如話寫個針啊、寫對鞋嗰啲咁，就已經係太行啦。咁呢個係唔收貨嘅情詩嚟嘅。咁但係即係留意到一啲香味，留意到一啲好細緻嘅一啲花紋，甚至係因為即係心裡面有情而睇到你嗰、那個衣領係某一種特別嘅形狀咧。咁依一個我覺得係一種好清新而又好親密嘅一種情即係一種情緒咯。係啊，同埋嗰個景色，我覺得好好啊！即係頭先大家頭先亦都有我哋叫小燕雙飛啊嘛，兩個都燕嘅咁頭。剛才我們說即是晏殊有這個無可奈何花落去似曾相識燕歸來，這裡呢其實你看到兩個意象其實相近過，一個落花人獨立，眉與燕雙飛，那這兩聯又如何比較呢？偉信落花人獨立這一聯其實是來自於五代的一個詩人叫做雍允的，即那一聯是完全一樣的、okay. 但是被小雁拿了之後雲元天成是見不到即是偷東西偷得非常之高明，我有 check 翻個原著看不出見不到是佳句，為什麼放在小雁上這麼佳，完全看不到但他其實我覺得即他尤其是跟後面其實剛剛 Sonia 也是講到這個心智羅衣其實有講到彩雲，其實我覺得因為後面的這兩句呢它的位置跟落花人獨立這兩句的位置是對應的、是可以產生一個互文的，眉宇的話若有若無，落花的話就無可奈何了、跟著呢去到下決的話呢這個當時明月在曾照彩雲歸、彩雲其實我就想起白居易的一首詩，它是一個史皮叫做簡簡的，十三歲就死了，所以呢白居易他就有一首簡簡吟，他說大都好物不堅牢，彩雲衣衫琉璃脆、所以呢靚的東西都是很 feeble 的、其實這裡呢亦都係可以呼應翻，其實個心智羅衣嗰個心啊，一念三千都係會變化嘅，身會變，人都會變。依家係點樣呢冇人知道。係啊，佢即係晏幾度，我哋頭先講，因為有家道中落嘅主題啦。家道中落嘅主題做成乜嘢？就係佢對於時間嘅變化流逝，即係並唔係頭先我哋講話，即係士大夫詞係虛託。我有第二啲嘢煩，但我就話俾你聽之相循披秋。咁但係咧，晏幾度嗰個實實在在，即係變化咗啊！即係咁，譬如佢其實我真係好中意佢鄭顧天，我覺得即係鄭顧天係可以冠名贊助俾晏幾度。咁佢譬如即係守得年開結伴遊，約開平葉上蘭州。這個年有人話就其實就係小年。嘅名咁樣啦，咁來時抱口雲隨著，彩罷江邊月滿流啊！時間即係晏幾度嗰個電影感係好強嘅，花不與水空流，年年拼得為花愁。明朝晚一西風動，爭向尊顏不耐秋。就係講嗰個時間嘅短暫，即係佢嗰個，即係因為佢嗰個生活真係消逝咗，即係呢種咁逍遙啊，大家一齊玩啊嗰個生活係消逝咗嘅咁樣，咁所以然後咧佢。想想即係唔單止係去玩係一種即係奢侈，你可以年年拼得為花愁，都係一個閒愁，係一個奢侈。你個即係我哋話佢貴公子嗰個性質裏邊咧，就係有呢樣嘢，就係話即係佢嗰種痴情係可以擺喺啲完全佢自己都知道係冇價值嘅嘢身上邊。咁所以咧就係、是、即係有個傳世非常之著名嘅就係、是、黃庭堅話佢有四次啦，係邊四次係咪好想知咧？梗係廣告之後翻嚟講啦。
文學放得開，嚟到最後一節小燕雙飛二雁詞，我哋而家進入咗雁小山即係雁基道，令到人哋即係令到我哋班粉絲最迷醉嘅部分就係咧，即係黃庭堅幫佢小山集詞咧就寫寫詞集小山集咧就寫序咁樣，即係裏邊就話佢有四次，首先咧就係事患連剪咁啊，而不能傍一貴人之門，即係你撈唔掂，你又跟唔到唔跟人係一次啦，即係你點解唔去跟人揾食咧？係唔得咁樣，論文自有睇而不肯作一新進士語，你要考試噶嘛？考試你要升到官，你要作新進士語啊！但係唔得，你寫寫乜係叻，但係唔識寫考試嘢咁樣，唔識即係一次啦。跟住就係、是、即係曾經咧就揈錢揈到千百萬嘅家人寒饑，即係而家你屋企係唔夠食嘅，而面有魚子之色，佢係唔知咩事啊？佢係啊，係啊。要揾要揾埋翻嚟啊！嗰啲傻仔，即係其實肯即係其實即係如果社會就講即係我死老都係咁噶嘛，我死老婆温臭屋嚇，即係正常我哋就咁話佢，但係文人就知道其實係黐，係啦，佢咁樣嘅人咁天真，即係一種黐，跟住人跟住仲要個人品嗱，即係呢啲之前想怪佢，後邊嗰句你真係怪唔到佢，人百富之而不幸，即係人哋係咁富你嘅。是不恨的，即是沒有過他，幾信人又不會覺得人家騙自己的，即是此有一次，即是如果他信人他不會懷疑人，即所以其實是就是什麼呢，是一個沒即不識世道，即沒有經歷過世途險惡，由他做貴公子的時候沒有經歷過世途險惡，去到將來撈不掂他都不會被這個世界教化的一個人。點啊！大家靜曬，心情跟住諗翻起嗰啲心情，係一個慘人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好有趣嘅就係咧，佢嗰種痴其實係即係可以當係痴情，即係一個對於世界嘅痴情。即係有好多時候可能喺文學裡面，我哋講嘅痴情可能淨係對情人啊嘅一啲痴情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可以睇到佢對於個世界普遍用情係好深。咁所以好有趣咧，喺佢嘅詞裡面咧就出現咗，我覺得有一個。有一個字詞咧係非常之啱，佢就係淺情，即係好少我哋會講到淺情噶嘛。咁佢就有一首就叫做《長相思》啦，咁就係咁樣嘅。長相思，長相思，若問相思甚了期，除非相見時。長相思，長相思，欲把相思説似誰？淺情人不知。咁嗰、那個即係嗰個淺情係，即係你可以睇到佢嗰個淺情係除咗你可能可以好表面解話係即係對於情人嘅離去啊，或者人哋移情別戀嘅一種哀嘆之外，其實亦都係即係你可以睇到佢後來生命嘅經歷就係、是、即係曾經有好多佢爸爸幫助過嘅人啊，佢對佢好好嘅人提拔嘅人，咁但係佢去到後來即係佢可能可以即係好感受到嗰種世態嘅炎涼咯，就是、哦原來嗰啲人全部都係會辜負佢嘅家人，辜負佢父親對佢哋嘅厚愛咁樣。係，即係我想講咧就係、是、即係經覺得即係通常經歷過。前後對比，一個人會虛無，咁虛無嘅時候咧，有時候咧就你會憎曬個全世界，粉世嫉俗，係粉世嫉俗，憎曬全世界咁樣。咁但係咧，雁基道就唔係，佢就代表咗另外一種，即係經歷呢個虛無點樣，佢就會寫夢啦，係咪啊？夢係好誇張，雁基道嘅夢係好誇張。係，或者我首先回應啱啱講淺情嗰度咧，我反而認為咧，小雁係一個多情嘅人。嗯、多情咧喺古代文學嘅語境裏邊，唔係話唔單止係對象好多，嗯、甚至乎咧佢亦都係有痴情深情嘅意思，即係投情寄心嗰、那個量好多嘅意思。咁、嗯、而回應翻啱小華你提到夢咧，其實我哋見到雁基道嘅夢詞咧係非常之多，亦都非常之出色啦。尤其是係見喺佢嘅《鹧鸪天》裏邊。即係喺佢，即係佢自己一種敏感真摯嘅天性，加埋佢後天咁樣咁，即係比較悲慘咁流轉嘅際遇裏邊咧，即係我哋見到成日喺度有一種夢境或者醉境咁樣嘅結構，係嘛？係。如果講翻《鹧鸪天》嘅話咧，的確小雁有好多《鹧鸪天》。我當年中學開始嘗試填詞咧，就係中意小雁，所以開始填鹧鸪天。係咧，你終於都承認你都係小雁粉絲。當然啦，不嬲係。咁啊，《鹧鸪天》佢好嘅地方就係佢真係好似七律。係啊。但係佢冇似七律咁辛苦，因為佢少咗一聯，係、嗯、得、嗯、即係三四句對一對兩個七言作對，跟住咧就係少一隻字，個三即係個三三咁樣對，咁你就會。慳水慳力，咁當然呢個係自己創作啦。咁、嗯、但如果係睇翻嗰個詞本身嚟講咧，其實三四句嗰個對偶劇，佢係可以形成一種意象嘅並置、嗯嗯、可以形成一種張力㗎。佢唔需要講因為所以
雖然但是，但係咧你可以自己去諗。咁但係佢又唔似得七律咁論盡，要兩場聯。咁佢即刻就入咗咧，雲渺渺水茫茫。講得好好啊！即係因為就係我哋睇咧，即係你鄭孤天恩彩就恩勤捧玉中，就係你有好強烈嘅電影感。我哋讀一次啊，即係彩就恩勤捧玉中，當年拼卻醉顏紅，舞低楊柳流心月，歌盡桃花扇底風。呢個就是頭先你講嗰、那個，即係三四聯，三四句實在好好。跟住從別後憶相逢，幾回夢魂與君同。今宵勝把銀光照，猶恐相逢是夢中。呢、這個就頭先我講啫。其實即係小山嘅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夢。咁呢首我真係 Form Two Three 讀到嘅時候，哇！嗰冇一頂，即係你又唔係，我真係唔係特別向往享即係飲宴生活。但係你嗰、那個即係舞低楊柳流心月，歌盡桃花扇底風嗰、那個電影感，我即係諗翻係，即係你係會迷一兩日嘅喎，係嘛？其實佢係你啱講嗰段咧，佢係講緊歌宴嘅一種好似永恆時光咁樣，而甚至乎咧，我睇翻第二句，其實好出名就係、是、當年盤卻醉顏紅，就係講即係嗰啲歌女去捧一壺靚酒俾佢飲嘅時候。佢點解用盤呢個字呢？其實就好似一個詞眼咁樣。我哋見小山詞裏面好特別嘅就係用盤呢個字，就係佢盤咗條老命出去，飲到塊面紅曬咁樣，係啦，就係狂。而佢後面咧講，嗱搶啦 ，fans 搶，係咁講先，唔好意思，收聽唔準講。唔係嗰個盤字就係即係即係廣東話嗰個盤啦，即係盤咗條老命出去咁樣。嗰個盤就係我覺得嗰個又係一個即係一個好黐好傻嘅一個位，就係其實佢係飲醉，其實佢唔想飲咁多酒，咁但係就因為佢喜歡嘅女子，就不停咁將啲酒俾佢，佢飲到塊面紅曬都繼續飲。現身説法啦。咁跟住咧，係啦，咁跟住同埋另外一個我中意佢嘅就後面嗰個即係好真摯嘅一個表現，就係佢講話嗰個。即係佢當佢重逢翻嗰個人嘅時候咧，其實佢係開心到唔知點樣形容，佢仲以為自己發感冒，佢 make sure 自己唔係發感冒，我真係見到你咁樣，即係有一個解法就係話啊，即係我見到你嘅時候，我都要 make sure 究竟其實我係咪喺夢中相見，定係我真係可以同你重遇咧？咁嗰種即係真摯嘅快樂咧，你覺得佢係真係好痴好傻，好似搞保育咁樣咯？我反而覺得咧，從別後憶相逢，幾回雲夢與君同，佢講嘅就係喺夢裏邊都成日記起你，成日見到你，所以佢話今朝。今宵正把銀光照，攞個燭光照近啲，睇清楚我究竟係發緊夢定係真係見到你咧？咁樣咁又點啊？跟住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唔從別後憶相逢剪得好快咁樣，係啦，即係佢即係鄭孤天就係佢頭先我見到幾次都係即係春悄悄夜迢迢，跟住啊呢首我都係好中意你哋即係大家即係冧完之後，因為頭先嗰首彩就恩勤捧玉中讀完之後係唔夠嘅，你就開始喺度狂揾小山詞嚟睇，其中一首我哋都好中意嘅就係即係小伶樽前見玉簫啦，又係啲嚇即係因為小山詞而留到名嘅歌女，跟住銀燈一曲大嬌曉都係好似嘅，就同頭先講就啊，真係實在唱得太靚啦！佢唱歌嘅時候太靚啦，咁啊歌中醉倒誰能恨，唱罷歸來酒未消，酒未消其實就個即係仲未冧完，其實係即係一直都好中意。跟住就突然間剪得好快啦，即係春悄悄夜迢迢，碧雲天共楚宮搖，距離好遠啊！兩樣之間距離好遠。咁哇之後嗰兩句我細個真係中意到不得了，即係夢魂慣得無拘檢，又踏楊花過謝橋。啱啱講完話好遠，隔得好遠，但係唔緊要，發夢係冇限制嘅，地理限制對發夢係並不生效咁樣，咁我係個夢魂係慣得無拘檢，亦都係佢小山嗰個狂啦，我可以發夢啦，係啦，跟住又踏楊花過謝橋，我又嚟揾你咁樣，跟住即係呢個就係見到夢狂嗰個結構咯。所以連程颐咧，即係呢個道學家咧，聽到呢兩句都話鬼語，即係鬼才先至可以寫出嚟嘅句子，真係非常之好。即係佢想像自己嘅，即係夢魂可以咁，即係咁，即係自由。所以你見到我就話，即係佢唔見蘇適就係，即係其實蘇適將佢狂放呢面發大咗之後，佢就我都唔見佢。所以其實佢兩個係相似嘅，因為即係傳說中，即係如果係兩個相同嘅人物喺即係時空接觸之下見面咧，就會消失嘅其中一個，係嘛？即係對唔住，係呢個係即係隔離嘅。故事咁然後即係咁鬼語，而家時間大家都即係平息靜氣咁啊。偉信係咪有外語歌？好，我應翻呢個小伶樽前呢一首啦。呢一首係其實同呢個彩奏殷勤好似，彩奏殷勤個時間係拉得更加闊嘅。咁呢度淨係講一晚。咁其實我就諗起咧，喺十九世紀有一個俄羅斯嘅詩人叫做 A.K. Tolstoy， 係嗰個文豪嘅堂兄嚟嘅。咁 A.K. Tolstoy 咧，佢係稱為純藝術派嘅詩人，即係近乎王爾德嗰種啊唯美派嘅。咁佢曾經寫過一首詩叫做《喧鬧的舞會裏》，叫做《Stichum Never Bala》。咁之後咧，柴可夫斯基咧係將佢譜咗曲嘅。咁我亦都曾經嘗試，我好中意呢首歌，咁我就將佢嘗試譯成中文嘅。咁或者佢一共有五段，或者我揀三段，我讀少少，跟住唱少少啦。
Srešumna babala, slučajna, v trevoke mirskoj sujedin, ja tibia uvidzir, nadajna, tvoji pakrivala čerdi. Da ja tu. Мне стан твой понравися, донки, и весь твой задумчивый вид, а смех твой грустный и звонки с тех пор в моем сердце звучит. И грустно я грустно так засыпаю, и в грезах неведомых сплю. Люблю ли тебя, я не знаю, но кажется мне, что люблю. 哇，真係你見到就係即係個舞會啊，係個出曬嚟。咁我哋頭先就講到，即係佢我哋睇翻佢成個過程裏邊都係，或者如果喺舞會裏邊，因為舞會係一個好貼近嘅。的場景啊，即係頭先我一直都講，即係北宋嘅飲宴嘅嗰個飲宴嘅文化喺度，一個好重要啊！即係如果冇機會咧貼得咁近嘅話咧，係寫唔到啲咁親密嘅詞嘅咁樣。咁呢個亦都係一個 moment 啦。其實喺壽司裏邊就話一個邂逅舞會裏邊邂逅嘅 moment， 即係所以點解話即係入去舞會就會俾人移情咧，就係移咗個性咧，就係咁解啦，係咪啊？冇錯。即係咁，但係都幾痛苦。你諗下，即係咁多飲宴，跟住小生又咁痴情。咁咪好多 moment， 即係好多 moment， 人生咁多 moment 都應該係即係好慘嘅一件事喎。咁所以到即係小生嘅晚年都即係好悲涼，係咪啊？係啊，咁你頭先即係講到話，即係喺嗰個飲宴嘅場合，一個舞會裏面咧，就更可以影得出佢嗰種悲涼啦。咁佢即係晚年咧，就有一首詞咧，就叫做《遠郎歸》，咁係天邊金像啦。咁佢嗰度咧就係講到話，即係個重陽嘅佳節，大家咧就出去即係 party 啦咁樣。咁佢嗰度就有幾句就係即係好悲涼嘅，即係一個咁歡快嘅一個場合裏面，咁佢就係殷勤你舊狂。欲將沉醉換悲涼，清歌莫斷腸。就大家出去玩嘅時候，佢更加映出咗啊！即係我而家依一刻所存在嘅環境，同我之前年輕嘅時候喺一啲舞會嘅場合啊，有好多歌女伴喺身旁嘅時候，更顯得出佢晚景嘅一個即係蒼涼嘅感覺。係，同埋之前都係好開心噶嘛，即係蘭配子菊簪黃，係即係好花哩花碌嘅事情。跟住所以佢講殷勤你舊狂嘅時候，我哋知道就嗰個狂係好。好清楚，就係即係玩到即係冇曬所謂咁樣咯。即係但係呢樣嘢其實就係個時間變咗，係佢而家佢亦都唔講而家係點嘅。佢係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小山嗰、那個即係沉鬱啊。佢唔講而家係點，佢淨係講個美好嘅時候係點。呢一種赤子之心同佢嘅悲涼加埋一齊，係更加有重量。